我唔化啦，都唔知點嘅，都唔自然。冇啊，幾好，你唔好抹啦。問句，文文姐，我好似你咁靚咁好。你都唔差，都幾靚啊。我可唔可以摸你啊？邊度先？哦，so soft，好慘手啊！成日攬得下排金水，我要金水出嚟。佢出咗去喎。要玩嘢啊？你想點啊？金水，金水。哎呀，小息。金水啊，算啦。算啦。金水。原來你中意咗佢，唔係，係佢中意咗你，佢唔中意你點會送禮物咧？喂，如果咧你可以同文文姐一齊啊，咁啊好啊！喂，聽講啦，人哋聽日走啊，咁你就咩咯嚇？